歡迎嚟到講牛澳洲生活。2025年咧就終於過去啦。咁2026年咧，我哋第一條片咧就輕鬆啲，閒話家常。咁我哋2026咧就由邪惡嘅嘟嘟開始。咁呢個邪惡嘅嘟嘟咧就係一個聯盟嚟嘅。首先就係有邪惡嘅出前一丁。咁呢個邪惡咧係對於我哋嚟講嘅，因為我哋想食少啲碳水同埋脂肪。呢個邪惡聯盟嘅另一個成員咧就係午餐肉啦，佢係來自南韓嘅。咁其實佢係邪惡中之中咧係比較善良嘅，佢啲脂肪咧比較少。咁呢個午餐肉嘅成分咧，除咗有豬肉之外咧，就係仲有雞肉嘅，所以佢脂肪嘅含量咧就係相對上係低嘅。咁講翻2026年啦，咁我同阿牛素咧就唔會即係好老土咁樣祝世界和平啦，因為呢樣嘢咧似乎即係發生嘅機會都唔係咁大啦。咁我哋就會希望咧，大家喺即係呢個相對上係身不由己嘅世界裏面咧，保持一個健康嘅身體同埋心靈。咁整午餐肉就梗係要煎香佢先至好食㗎啦。講開呢個新年願望咧，其實我平時由細到大咧都唔係好常咧就即係會許下一啲好宏大嘅願望啊。我覺得即係今年要做到乜做到乜啊咁。因為我由細到大咧對呢個世界可能都係比較悲觀。咁譬如我只係喺譬如考 A level，我就希望自己可以考到入大學。咁然之後大學畢業即係要呢個考畢業試。咁我嗰年嘅願望咧就係希望我畢業試考到可以成功畢業嘅啫。咁基本上其實我嘅願望就係嗰一年或者即係應該正常會發生嘅嘢，我好希望佢正常發生，咁就已經係我嘅願望㗎啦。因為我由細到大都覺得咧，正常嘅事係唔一定會正常咁發生嘅。我諗下牛嫂呢種諗法咧，算係一種活在當下嘅生活嘅模式啦。當下應該發生乜嘢嘅話咧，就順其然發生咧，就係好嘅發展嚟㗎啦。你知依家呢個世界咧，好似越嚟越冇常識，唔應該發生嘅嘢咧就會發生咗嘅。所以咧，希望正常嘅嘢發生，如果發生到咧，已經件係相當之唔錯嘅事嚟㗎啦。咁要照顧好自己嘅身體，雖然有邪惡嘅嘢，亦都加翻一啲比較好少少嘅嘢，就係咖喱粉啦。咁傳說咧，可能亦都有啲科學根據咧，呢個咖喱粉咧係有助呢個令到呢個老人痴呆嘅機會少啲嘅。咁我都有啲擔心自己會有老人痴呆嘅。咁我比較崇尚味道嘅，我覺得咖喱粉咧，尤其是配呢個雞蓉麵的，而且確係好好食嘅。咁同埋可以落少啲味精啦。咁希望食多啲啲咖喱粉咧，就唔會痴痴呆呆啦。咁坐埋一枱就唔係幾好啦。咁新一年咧，我哋會盡量就希望即係照顧好自己嘅健康啦。畢竟咧，我哋兩個都年過半百㗎啦，真係講真。咁咧，歲月嘅痕跡咧，都陸陸續續咁樣喺度出現嘅。咁但係喺呢個即係睇我哋片嘅觀眾咧，無論你係咩年紀都好啦，喺世界和平嘅時候咧，最緊要就係保持到自己嘅身心健康，去應對咧，即係有啲好難預料，其實但係又係預料之中會發生嘅事咯。咁即係學識一啲生存嘅技能啦，我覺得真係好必須嘅依家。當呢個世界冇咗秩序，冇水冇電打仗嘅時候，究竟係點樣可以安身立命呢？呢個我諗係大家可能需要去諗一諗嘅。如果你從來冇諗過嘅話，而家我正式宣布，邪惡嘅嘟嘟正式完成，佢就係邪惡嘅咖喱出前一丁雞蓉麵加餐肉。雖然佢係邪惡嘅，但係間唔中食下咧都幾開心。如果有睇我哋之前嘅片咧，都知道我同牛嫂咧都係呢個水菜肉飯果流派嘅。咁喺食啲邪惡嘢之前咧，食些少蔬菜類嘅嘢咧，煎一煎，咁啲糖分咧就唔會飆得咁快。
我同阿牛嫂咧就現居於呢個澳洲啦，咁相對上喺呢個動盪嘅世界格局裏面咧，算係一個比較安全少少嘅地方啦。但係咧停水停電咧都可能會發生嘅，譬如我哋最近行雷閃電嘅時候咧就已經試過停電啦。咁另外譬如有後院嘅，我哋都嘗試種多啲蔬菜啦。萬一真係食物供應鏈上出現咗問題嘅，咁都可以即係補給下自己嘅糧食啦。咁嚟到澳洲呢度呢，因為呢度好多咖啡啊嘛，咁你出街食嘢基本上就想飲杯嘢嘅話就係飲咖啡。咁慢慢呢，我哋都中意咗飲咖啡呢樣嘢啦。咁初初由飲啲超市買到嗰啲咖啡包啦，即係好似沖茶咁茶包啦。咁慢慢呢就開始進化啦，OK，進化到依家呢就要用手磨咖啡呢先至滿足到我哋嘅味蕾啦。手磨咖啡呢，除咗味道好之外呢，仲有一樣非常重要嘅事呢，就係比較少科技狠活啊。咁喺超市買到嘅，無論咖啡包啦，尤其是嗰啲咁嘅3合1啊，乜嘢嗰啲即溶咖啡啊嗰啲嘢呢，喺澳洲買到嘅，我估下尚算少科技狠活㗎啦。咁喺某啲地方買到嘅呢，我覺得嗰啲根本就係化學品嚟嘅，即係最好就唔好飲啦。牛嫂講嘅化學品當然唔係佢哋用嚟做武器嗰啲稀土啦，而係元素周期表上高某一啲食咗冇乜益嘅元素啦。所以咧都係自己磨係會好啲嘅。咁你見我哋選擇咧都係用一啲冇漂染過嘅過濾紙啦，同埋用一個瓦嘅器皿嚟承載住，即係盡量咧即係減少一啲不必要嘅攝取。咁我諗唔少人咧都覺得喺澳洲生活好悶啊，特別喺我哋呢啲鄉下地方啦。咁又係冇啲多姿多彩嘅生活啊 ，shopping 啊，咩戲院啊，行街啊，睇戲啊，啲都活動都係少嘅。咁但係咧，對於我同阿牛嫂嚟講咧，又唔會覺得話好悶喎，因為其實咧生活上咧好多嘢咧，即係譬如果你喺香港食個餐蛋麵、餐肉麵，你落街就已經食到啦。咁但係我哋喺屋企自己煮，咁啊慢慢煮，咁又健康啲。咁食完個麵啦，自己整杯手磨咖啡啊，咁即係每樣生活咧都多啲 DIY 咧，咁其實咧時間咧都唔係話想像中咁多嘅，同埋加上去料理下個後院啊，咁其實一日嘅時間咧都過得好快，同埋都好有意義嘅。我講嘅意義咧其實係指咧好多嘢咧，我哋都係自己身體力行去做啦，咁同埋咧就會令到生活係更加之充實嘅。咁喺呢條片完結之前呢，我同牛哥呢都祝大家新年就進步啦，希望就大家都平安啦，同埋呢就心靈啊同埋身體呢都係健康同埋滿足嘅。不過呢一個看似或者聽落好正常嘅一個願望呢，都係嗰句啦，唔係一定可以好正常咁發生嘅。咁所以喺即係wish for the best 之餘呢，我哋都要即係 prepare for the worst 嘅。咁萬一呢個世界真係唔和平啦，咁大家即係增加大家生存啊，或者即係盡量生存得好啲啦嘅機會嘅話呢，就需要真係要即係要去諗啊，要去預備下，萬一呢個世界唔和平啊，秩序瓦解，呢個即係你依賴開嘅生活各樣嘅供應係唔能夠正常咁供應嘅時候，咁可以點樣辦呢？咁每個地方每個社會需要去預備嘅嘢當然都唔同啦。咁就大家即係加油努力啦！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嘅收看。如果你都鍾意呢條片或者覺得有幫助嘅，咁可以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仲要多啲留言啊！拜拜。